三成群，Search Engine。今日我哋有翻嚟放暑假嘅 Chantel 啊 ，Hello 你好 ，Hello 你好。以前我見到 Chantel 做嘢嘅時候，我做 MC， 佢做嘉賓咁啦，我仲見到咧係佢爸爸有跟埋佢一齊出 event，所以我頭先忍唔住問佢：咦，爸爸而家仲係咪會跟你？係咪唔使㗎啦？咁樣？佢都有時會跟嘅，但係就少咗咯。因為而家都長大咗，咁佢就覺得有啲嘢都可以自己 handle 到咁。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其實有阿爸跟住都幾好咧？會唔會？其實都會㗎，好似唔知啊，好似有啲安全感啲咯，係啊。OK， 但係有冇 rules 嘅？即係例如可能係邊啲就要跟，邊啲就唔使跟，又或者即係同佢傾清楚嗰個即係實際情況係點？其實係佢得閒就會，或者嗰個 show 佢想睇啊。係啊。佢貪唔貪玩嘅？其實佢話，因為中唔中意成日跟你出去就想睇邊個 artist show 咁啊。係啊，佢就會話今次我都跟嚟啦，因為點解？因為我想睇邊個，就唔係睇我嘅，好似係啊。可唔可以講一個你阿爸會捧場嘅 artist 俾我哋知道啊？佢會捧好多有星夢嘅人咯，即係如果星夢唔止我一個，因為我哋有時幾個一齊出 show 噶嘛，咁佢就會嚟咯。哇，咁好啊！係啊，因為佢好 support 我啲朋友嘅。我知係刺探軍情啊，即係睇一睇咧，即係阿女啲同袍咧，佢表現成點啊？佢啲 friend 係點嘅咧？係啦，覺得阿女都係最勁嘅，下次可以唔使嚟啦。你唔好諗到阿 uncle 咁有機心得唔得？佢愛心啊，係啊，佢愛自己個女嘅心。但係媽咪咧，媽咪就反而好少會。係咪出嚟跟住你一齊出現？少咗好多啦，媽咪就真係，佢就真係低調啦。媽咪好低調，同埋佢都係可能比較啲大啲嘅 show 先會嚟啦，即係譬如演唱會啦，咁嗰啲佢就會嚟咯。通常係有得坐低去慢慢睇欣賞嘅，佢就會嚟咯。係啊。但係咧，新生代嘅即係可能歌手啊、artist 啊，佢哋咧，即係可能佢啲爸爸媽媽咧，自己本身都會係 friend，會唔會喺你哋嗰個界別，可能你即係好熟嘅嗰班，佢哋自己啲爸爸媽媽都係自己有個 group，爸爸會、媽媽會咁啊？係啦，會唔會都有呢啲嘢嘅咧？你知唔知道？好似比緊賽嘅時候有，之前咧有個演唱會就係 Felix，佢喺內地有個演唱會，咁我媽咪都有問Felix 個媽咪去唔去啊？如果去嘅話，我哋一齊咁樣，即係佢哋會喺度傾呢啲嘢咯，跟住就會話話一齊食飯啦咁樣咯，係啊，即係好似學校嗰啲係啊家長會家長會，佢哋自己喺草地度玩緊嘅時候，啲家長就喺側邊 high tea 緊咯。傾下未來，傾下前途咁樣。其實Chantel去咗外國讀書之後咧，嗰個 pattern 咧大家都知嘅就係你讀書嘅時候就會專心讀書啦，但係一到放假嘅時候咧就會即刻飛翻嚟香港，又會即刻有歌出啊，或者有唔同嘅 event 會出現。我想話呢個 schedule 係咪公司同你好緊密聯繫？就係到差唔多就要錄歌啦，你就算喺嗰邊可能定係可能翻嚟香港嘅時候會錄定一啲作品，再因住唔同嘅時間去派咁樣咧。我諗而家有少少唔同嘅咧，就係因為之前喺新西蘭讀書咧，未必有咁多即係好專注音樂做嘢嘅一啲人啦，或者好即係熱愛拍嘢嘅人。咁我喺大學咧就遇到好多中意音樂啦，即係professor 又係，即係佢哋都好熱愛音樂啦，跟住有啲拍即係電影、微電影嗰啲好勁嘅。咁我所以咧就好多嘢咧都變咗可以喺 New York 度做到咯。而家咁即係話係你哋自己做噶咯喎，即係自發性去玩啊。都係嘅。咁我再同公司去溝通咯，但係都有好多嘢都可以喺 New York 嗰度做到，所以就唔一定係翻到嚟先至做咯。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最有效率嘅方法咯。同埋你有啲似 agent 嘅角色啊，你又同公司咁樣傾完啦，跟住又同翻啲同學講嗱，我哋要咁啊咁啊。係啊，我哋得幾多 budget 做㗎咋咁樣。我諗係都幾，因為我啱啱出咗呢首歌，即係想飛之內心獨白咧，其實嗰個MV 嘅 production 都係喺美國，即係紐約嗰度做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我第一次咁樣，即係同同學溝通完之後，再同公司去溝通咯。即係呢個運作，我覺得都第一次啦，但係我都覺得 efficient 嘅都。但係佢哋知道你嘅身份之後，定係其實喺你側邊嗰啲分物，其實每個人都臥虎藏龍嘅，其實係每個都係 artist 啊。我覺得都有少少係咁樣，因為我讀嗰科咧，原來都幾多 artist 個，有讀嗰科嘅你先去讀。係啊，即係我而家讀緊 music business 啦，咁喺嗰個 major 入邊都幾多 artist 嘅身份嘅人咯，即係但係佢哋未必係真係
上晒榜嗰啲，但係佢哋都會自己曲詞編監，咩都自己做咯，係都係美國嘅定係其他地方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一個係拉丁嘅，係佢俾我印象好深刻，因為佢都拍好多自己cover 啊，跟住自己錄音啊，自己作詞啊，因為我哋都有一科咧，有一個 class 我哋係要自己咁樣咩都。全部自己包辦，即係曲詞編監，全部都自己做咁樣，咁所以就有好多好 talented 嘅，我哋都聽晒佢哋嘅作品，我心哇好勁喎，大家都好勁喎。我等我買係你隻歌，等係香港版權先。但可以買 demo 啊，可能可以第一首不停喺度收歌咧咁樣。咁但係如果咁講，即係其實而家 Chantelle 可能你自己都可以曲詞編監㗎咯。如果咁講嘅話，因為係你嘅學校嘅 task 嚟㗎嘛。嘗試緊啦，同埋都學緊，因為有啲嘢都要即係學，例如 mixing 啦。係呢個係我仲拿捏，即係喺度學緊嘅，即係呢個都好難去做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入咗學5年啦，加上我大學有讀啦，其實都有啲知識嘅，都 OK 嘅。但係我好奇嘅係咧，即係我哋細個時候做嗰啲 project 咧，都係自己玩嘅啫嘛，即係你唔會後面有個公司 back up 住噶嘛。咁但係而家呢刻就係你就係有個公司可以即係一齊去即係合作啊各樣嘢啦，你係會用。我哋不如做一個學生嘅 project 嘅角度去揾佢哋啊，定還是其實咧我有啲 job 可以俾你哋做喎，有冇興趣一齊 join 啊？咁樣係點咧？其實我覺得係in between 呢兩樣嘢咯，因為好多同學咧，其實佢哋都好 talented 啦。咁我成日見到佢哋 IG，哇！你哋拍得咁靚，不如我又揾下你咁樣。咁同埋佢哋已經喺嗰度噶啦嘛，咁我就唔需要特登又話為咗要快點樣，我要飛我公司個 crew 過嚟拍完之後就翻去可以播啦。咁仲快嘅方法就係其實我隔離屋已經係一個讀 film 嘅人，係真係㗎。我拍 MV 呢個導演就係住我隔離嘅啫。敲門。就唔係借豉油嗰啲咯，係咯，唔係借面啊，可唔可以借你嘅才能啊？借條箍啊！我係 message 咗佢話其實我住隔離嘅啫，即係佢係住 A，跟住我係住 B 咁樣咯，單位咁樣，所以我就我住隔離嘅啫，你有冇興趣幫我拍咧？咁樣咯，好正啊！即係佢哋可能成個 dorm 咧係可以做晒佢所有碟嘅嘢咁樣咯，即係由作曲啊到mixing 啊到拍 MV 啊各樣嘢啊，甚至乎可以你話有咁多即係 artist 喺度咧，又可以 crossover 嘛？係啊，可以㗎，其實係啊，即係所有嘢都可以，佢哋個 dorm 就自己做晒咁樣。我想問下呢一種嘅生活係咪真係超級多姿多彩咧？因為我回想翻我自己嘅 U Life 咧，我除咗打麻將同踢波同打機之外咧，即係撳隔離房個門都係打牌係嘛？係呢一種啊，咁但係 Chantelle 佢喺嗰邊就真係完全係同佢工作同事業係有關係噶嘛，係突然間好拉拉靚啊件事，可能好似係。我覺得係好多姿多彩，因為我成日覺得大學咧，即係大家讀緊自己中意嘅嘢咧，其實係大家都會想分享多啲，講多啲，即係比起可能中學讀緊書咧，真係唔好提啦，呢一科真係搞唔掂咁樣咧，即係而家咁樣係好大分別，大家都會想分享多啲，同埋想contribute 多啲咯。咁我有一個同學唔係讀同一科嘅，但係佢又係讀 mixing 啦、production 啦、recording 啦咁樣，咁所以有時咧佢都係住喺我樓下嘅啫。咁我有時又會落去同佢即係唱下歌、寫下歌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開心嘅位啦，即係大家嗰個興趣咧，大家都好 passionate 咯，即係好似大家都可以交流咁樣。係呢個係咪算唔算係你夢想中嘅大學生活啊？你有冇想像過係咁嘅？係啊，梗係啦，即係大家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又好似有一個共同嘅興趣咁樣咯，即係好熱血咯。佢哋呢個生活其實我已經係拍戲嚟啦，係咯，可以拍套戲 High School Musical 嗰啲咁樣，咁你而家揾翻嗰啲同學，即係拍電影嗰啲，攞住應該拍一個好似墮橋咁樣咯。跟住幾年之後你自己睇翻，應該會覺得幾正嘅呢一個。係，但係好奇嘅係有冇啲係你唔中意做嘅部分咧？即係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好正噶嘛。係咪真係同錢有關啊？呢個其實係學啲乜嘢嘅咧？要係。可唔可以略略講下㗎？你講 music business 係啊，係入邊嘅 accounting。入邊嘅 accounting 定係你唔係㗎？你個 accounting 係另外嘅一科。我個 accounting 係一個必修嘅，但係佢就冇專注係做 music business 嘅 accounting 咯。因為其實我爹哋媽咪都係accounting 出身嘅。
咁咧佢哋成日同我講你得㗎啦，你會遺傳咗啲即係 accounting 嗰啲基因㗎啦咁樣。跟住我想講其實真係唔係咯，真係唔係咯。我最後尾 final exam 咯，我係攞得60幾咁樣啦，因為我嗰一日，因為我每一次 accounting 考試咧都係前一晚冇瞓嘅，即係我瞓唔着啊。我瞓唔着，因為好緊張，好緊張。咁所以我每一次都係好眼瞓咁樣去做呢份卷。咁到最後尾嗰份卷咧，我又係即係有啲蒙查查咁樣啦，咁所以就錯咗好多嘢啦。咁其實學嗰啲嘢都好 basic 嘅啫，但係我咧就真係我個腦咧係對數字好唔得嘅，咁所以就咁。你淨係睇音符嘅啫嘛。係我真係唔得數字。如果喺做碟上面，你覺得係咪咧？工作啊，做歌係咪你都對數字唔敏感嘅咧？或者呢啲嘢最好唔好俾我搞啊咁樣？最好冇俾我搞咯。但係你呢方面 music business 佢當中會唔會牽涉到一啲即係呢啲所謂製作上嘅 budget 預算係唔需要嘅？財務上嘅嘢。OK，music business 其實係讀咩咧？就係讀唱片公司嘅一啲崗位啦，跟住要讀 publishing 啦，即係 publishing 其實就係要簽啲咩 writers 啊，即係 songwriters 啊，跟住要分 royalties 啊，跟住 distribution 即係好多，即係電台啊，要派歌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咁所以就係咯，就係學晒成個樂壇有啲咩崗位。你可以重整公司架構咯，真係學完之後就或者翻嚟掌管啊，寫個 proposal 啊，有啲咩係你讀咗或者暫時知道嘅係可能你以前幻想唔到，你知道咗之後咁㗎原來，或者哇要咁㗎咁樣。我之前唔理解點解有啲歌手要買翻晒所有版權，咁我之後讀完之後就發現原來有啲版權唔係屬於個歌手，個歌手可能就係屬於如果佢寫嘅首歌，咁佢就會有 songwriter 嘅 royalties，佢就會有嗰個 copyright。如果佢係淨係唱片公司，即係 master recording，又係另外一個 royalties，即係原來佢要買晒呢度全部先至係歸佢咯，唔係話你唱就係所有版權都係你嘅咯。哇！佢學呢啲好有用喎。係啊，遲啲冇人可以呃到佢喎，從此公司都唔可以即係水到佢喎。你攞個合約嚟睇下先，咁㗎唔得喎。我知個 Ray 喺邊度嘅喎。我即刻打去 New York 揾個 neighbor 你唔可以帶佢啊！真係，因為佢真係識嘅而家。好咁了解咗Chantelle 喺美國嘅生活啦。咁當然其實佢仲有好多嘢，可能佢 fans 或者佢啲 friend 都未必知嘅。係，亦都好想知嘅，所以我哋邀請咧Chantelle參與我哋嘅你 search 做唔到，俾一個 keyword 我哋就估佢一件事或者一個小習慣嘅。3、5成狂師，你 search 我唔到。我個 keyword 係貓，同你喺嗰邊讀書住有冇關係嘅呢？冇關係嘅。個人習慣定係咩咧？個人習慣咯都我知啦，即係我其實有陣時都一講貓咧，就以為真係實體一隻貓嘛。可能其實咧佢嘅電話鈴聲啊，或者可能佢鬧鐘啊，就係喵嘅貓叫啊。係啦，一聽到貓叫就會醒㗎啦。Good try，我覺得呢個係。但會唔會係啲 common 啲嘅嘢嚟㗎？即係例如係即係係嗰啲一遇到啲乜嘢唔開心事啊，有啲咩煩惱嘢啊，吸貓就會冇事啦嗰啲人。咩叫吸貓啊？佢冇養貓啊，好明顯。即係成個頭擁喺隻貓度。係啊。佢唔係喎。吸貓，我懷疑 Chantelle 係咪遇到某一啲事，我唔知係開心啊定唔開心啊定好緊張嘅事咧，佢係會喵，即係好似咧安撫自己，安撫自己喵，冇事嘅。我哋三個有冇人近啊個方向？完全唔近咯。OK，咁倒翻轉頭估啊，佢係好憎貓嘅。係啊。有冇啲 tips 啊？有冇啲 tips 俾我哋，或者有啲方向？冇咁極端嘅，冇咁極端，冇咁極端嘅，但係都係喺討厭嗰個方向嘅。類似啦。我知，係佢其實係對貓敏感嘅。係啦，可能咧即係一見到貓，啲女仔通常就好得意好得意，佢係我係彈開。係啊，真係你對貓係敏感。我對貓係極之敏感，即係淨係貓。淨係貓啊！即係狗係唔會，狗係唔會啊！佢係屬鼠嘅。
唔係，我係屬狗嘅。但係我係屬鼠喎，我好中意貓，所以你咪奴隸咯對貓嘅。我唔知，因為如果有一個養貓嘅人佢行得好近咧，我就會開始有啲敏感咯。你而家有冇啊即係就算而家冇嘅，我同你而家冇保持嘅，佢嚟先，而家因為冇嘅。佢係有養貓㗎。然後又好想整蠱佢咧，拍隻手睇下佢會有咩反應先嘅喎。佢就敏感你會有係會係咯？有咩反應啊？會打乞嗤、流鼻水，哦隻眼會開始飆眼水、痕咁樣咯。你係真敏感喎，似乎我真係敏感噶。 OK，咁即係其實嗰啲咩貓毛啊，嗰啲各樣嘢，其實都會令到你好容易會。係啊係啊，但係好得意喎，因為狗都有狗毛啊嘛，嗯，但係佢對狗又冇事嘅喎。係。我聽人講係因為貓有一種粉喺佢哋嘅皮膚嗰度。哦係啊可能你對嗰個物質係啊係敏感啊嘛啊，其實我係幾多年前咧，我諗有冇8年前到差唔多，咁我就去我同學屋企啦，佢屋企咧就有6隻貓，咁我應該係嗰一次就 activate 咗我個超級過敏咯，係係啊，咁你嗰次係腫晒，腫晒返屋企咁樣嘅即刻翻屋企啊要，係係啊。 OK，咁但係而家即係可能你身邊有冇邊啲即係好好嘅朋友？哦，佢哋係真係好中意貓嘅。你見到佢啊，唔好意思，我唔可以同你擁抱啊，sorry 啊，真係咁樣。我好有冇呢似冇同一啲有貓或者好中意貓嘅人做朋友。呢個係 criteria 之一咯。慘啊！會唔會啲合作伙伴，即係 MV 導演啊、crew 啊，或者係寫歌作歌嗰啲人啊？自己一個名單，第時要 screen 過咯，就係係啊，dog list 同埋 cat list 咯。係啊，屋企養貓嗰啲唔可以做 crew 咯。但係你唔係㗎，可能你身邊啲同學都即係你美國嗰邊即係養貓養狗嘅都好 common 啦，係嘛唔？係宿舍唔養得，哦，係啊，所以就暫時冇呢個問題。係，但係你點睇即係貓征服呢個世界呢件事咧？係咯，因為而家係大家都係咁問佢一條好超講現實嘅問我覺題咯。得好似 AI 先啦。三聖困 Search engine 繼續有 Chantel 姚卓飛喺度嘅，咁啊 Hello 今次翻到嚟香港啦，又有你嘅新歌出現，就係、想飛之內心獨白。呢一首歌其實係幾時開始製作嘅咧？係咪就係話美國讀緊書嘅時候已經可能係你有啲 demo 喺手已經揀定嘅咧？其實係上年大概10月、11月左右嘅呢個時間啦，咁我就碌下個 demo file 啦，就揾到呢一首歌。佢個 demo 名係最美麗的風景，咁佢係用普通話去唱嘅。咁我就覺得哇，好吸引啊！佢個 demo，即係佢嗰個 chorus 咧，嗰個樓梯嘅一個 melody 咯，我就覺得哇，好好聽好聽，咁就拎咗呢個 demo 啦，咁就同公司講啊，我覺得幾有 feel 喎，咁之後就揾咗作詞人啦，陳心遙老師啦，咁跟住之後就好似12月尾就錄咗咯，你呢個 demo 有冇俾其他同學都聽下，問佢哋意見㗎？好似冇喎，但係我有周圍問屋企人啦，都好似有問過啲 fans，即係喺網上面。好似係實體咁樣俾佢哋聽翻過香港嘅時候，係啊你就開俾佢哋，你會咁樣啊？咁好係啊嘅。粉絲福利喎，呢個係。但係佢哋係咪多數都話好聽啊、好聽啊、好聽？你唱咩都好聽嘅咁樣嘅。你點憑佢哋嘅反應去判斷啊？究竟呢首歌好唔好咧？佢啲人會唔會中意咧？咁樣其實都要睇下佢哋中意聽啲咩類型嘅歌咯，都要睇下份詞嘅。有時即係可能佢哋中意我唱啲比較正面嘅，咁我就會向嗰個方向咯。追夢嘅歌其實有好多噶嘛，我哋廣東歌都。咁今次喺 Chantel 身上，你有冇自己去表達啲咩故仔或者 message 係你想陳星瑤老師可以幫你帶落去歌詞入邊嘅？即係雖然我哋冇好 directly 咁樣去溝通過，即係我哋想要乜嘢，但係我哋嗰個正面嗰個方向咧，其實都好一致嘅。我哋就係想講，其實追夢呢個旅程咧，一定有好多人想打低你，或者有啲壓力係俾咗自己，又想放棄嘅時候。咁但係我好中意一句歌詞就係誇張的氣流，沒法不竭力向上，即係講其實。就算有更大嘅氣流，我都要繼續去飛咯。咁同埋我成日覺得追夢呢樣嘢唔需要攤晒出嚟俾人講，即係俾人聽我要向呢個方向，或者我要追夢，或者我想放棄，即係所有嘢講晒俾人聽。我成日覺得有啲嘢呢，擺喺心入邊，自己知道，跟住自己為自己打氣，跟住就繼續去咯。即係唔需要太過去
講晒出嚟俾人聽。咁所以呢個就係自己嘅內心獨白。其實因為就係嗰段時間，我就係遇上差唔多嘅嘢，即係差唔多嘅難關，所以呢首歌其實就同埋份詞啦，就係寫中我嘅心聲咯。你話遇到嘅難關係嗰陣時係應該喺美國讀書嘅時候，係啊，就覺得好似同事有啲距離啦，跟住可能身邊嘅人就會同我講話啊，其實你唔應該去讀書啦，或者你應該專心讀書，即係好多好矛盾嘅聲音啦。跟住開始又會質疑自己啦，係咪其實唔應該走去讀書咧？係咪應該即係 focus 喺事業度咧？或者點樣？即係都會有呢個矛盾喺度。咁但係呢首歌就正正係俾咗一個勇氣俾我，就要繼續完成埋我嘅學業，學更多嘅嘢，同埋好好珍惜喺嗰邊嘅友誼啦，一啲知識啦，跟住再翻嚟香港繼續拼搏。咁最後走出嚟係純粹自己諗通嘅啫，定係都可能有身邊嘅朋友或者屋企人講過一啲説話係，你好似點醒咗喎，明咗喎，突然間又。我覺得係自己都有點醒自己嘅，就係有啲嘢唔好諗咁多，想做就去做咯。因為有好多時候就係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嚟㗎。咁有好多無謂嘅思想咧，其實係唔需要諗咯。我就係嘥咗好多時間去諗呢啲嘢，我係可以做到一啲嘢去維持人氣又好，乜都好 connect 翻我嘅事業同我而家嘅生活，即係喺外國嘅生活。咁其實我可以做多啲嘅，咁所以就諗通咗咯。有冇講過㗎？你頭先嗰啲説話以前同阿爸阿媽有冇點樣傾？其實都冇。我好少同佢哋講我心入邊諗嘅啲乜嘢，所以佢哋成日都係要透過啲訪問先至知道。係啊。係咪因為你係家姐啊？你覺得？因為我成日覺得咧，有啲嘢咧，我可以自己解決到，或者係我知道唔應該咁樣做咧，我就都唔需要同任何人講咯。即係因為我知道總有一日我係會解決到，或者係同咗啲人講咧，佢哋都會叫我唔好咁樣諗。咁我真係咁樣諗啊嘛，而家咁所以你叫我唔好咁樣諗，我都即係我都冇啲咩可以做到咯。有冇將呢種感覺帶落去今次呢首歌度咧？喺錄音嘅時候，其實呢啲都係你即係叫做追夢嘅過程入邊嘅感受嚟嘅喎。我覺得錄音嘅時候咧，其實都一路都會有個情緒，因為咁啱嗰個時間就係遇上呢個，即係我都叫佢少少做樽頸位嘅一個地方啦。咁所以嗰陣時候都已經有呢個情緒噶啦。咁更加可能自己都會聽翻呢首歌嘅時候，我都會有少少同自己講啦，自己諗啦，就係其實歌詞都講得啱嘅。佢話纖纖的羽毛啦，即係其實我哋喺呢個全個世界入邊，即係我自己又唔係即係唱得最好，其實係一個好細嘅一個分子嚟嘅嘛，即係我哋呢個世界嗰度。咁但係一定會有好多聲音，一定有好多阻住你去追夢嘅一啲嘢啦。咁但係都要繼續向前咯，所以都係為自己去打氣咯。咁 Randy Chow 又點樣去即係叫做幫你將呢種情緒發放出嚟咧？今次我諗喺錄音嘅時候，佢冇乜特別去指點我嘅情緒，因為我本身已經係有啦，自己係啊，咁佢就執多啲我嘅咬字咯。因為講得英文太耐啦，係啊，少講廣東話喺嗰邊係咪？係咪有關係啊？有冇關係啊？我覺得都有少少關係。你有冇考慮要出啲歌咧？可能啲中間會有啲英文可以唱啊？有啊，有嘅。咁可能係一個優勢喎。OK，咁其實頭先即係上頭都有提到啦，就係話呢首歌嘅 MV 咧，其實係佢即係啲 friend 啲朋友一齊 A 座嘅朋友喺美國拍嘅。係咪呢件事一開始即係可能有咗呢首歌嘅時候，就即刻諗，不如我真係揾我啲 friend 去做啊？定還是係機緣巧合底下，佢原來佢識拍嘢喎，不如試下啦？定係點嘅咧？同埋佢係應該少數咧，即係出道冇耐啲 MV 全部都係喺外地拍㗎咯。啲景又靚喎，係咪？之前又喺紐西蘭拍，今次就喺美國拍咁樣。係啊，其實我係覺得呢首歌一定要喺外國拍嘅，我唔知道點解，因為你想飛出外國係嘛？空曠啲，即係可能我想揾一啲即係大草地嘅地方啦。咁我知道 New York 咧其實有。即係城市就冇啦，但係你要上北啲咧，就會有啲比較大自然風景多啲嘅地方啦。咁咁啱咧，我就
隔離屋就有個拍即係微電影都好叻嘅一個Year One 嘅學生啦。咁我就都有睇過佢啲作品嘅。咁佢喺我哋嗰層咧都出名係拍嘢好勁噶啦。咁喺佢個科其實都好多人都讚賞佢話啊，佢拍嘢好勁，佢捉嗰個燈光係好犀利嘅一個學生啦。咁所以我就 DM 咗佢，就問佢可唔可以我哋去睇景，然之後睇下你有冇興趣咁樣咯。係啊，咁你咪要解釋啲歌詞俾佢聽咯。使唔使㗎？係咯，要啊要 I want to fly。 I talk to myself. I will not doubt to chase my dream。即係我使唔使去到逐句譯晒一個英文版本嘅歌詞俾佢睇㗎？又唔使嘅，但係我就寫咗一個大綱，即係嗰個歌詞嘅英文嘅大綱。因為其實佢爹哋媽咪係香港人嚟嘅，但係佢就喺加州大嘅。係啊，所以佢都係唔識中文嘅，佢唔識睇中文，佢唔識睇，咁所以就呢個都少少困難，因為同埋佢呢個係第一個 MV，佢人生拍嘅第一個 MV，係仲要係廣東話，佢自己都估唔到可能。係啊，咁但係好多謝佢啦，因為佢都拍嗰啲 angle 都好靚，同埋都非常之優秀嘅。咁佢俾翻一個咩嘅大綱你咧？即係當你俾咗歌詞嘅大綱佢啦，佢俾翻一個乜嘢即係拍攝嘅大綱你？我覺得可以咁樣拍喎，咁樣拍 Chantelle 喺呢首歌入邊喎。因為其實我哋拍嗰個內容咧，我都有同佢傾嘅。咁因為 New York 咧最出名就係佢個城市夜景啦，咁所以我哋都唔可以少咗呢個元素。咁所以我哋就係講即係一個我啦，就喺城市嗰度即係離開咗個城市，就去郊外嗰度追夢啦。即係郊外俾我嘅感覺就係再自由啲，係啊，再自由啲。咁最後尾就係翻去個城市，就係其實雖然城市好熱鬧，好似好多人，好似好玩啲，但係我要去追夢嘅話，我都要去接受，即係有時會有孤獨嘅時候咯。但係其實好誇張喎！如果你有睇過 MV 咧，其實佢裏面又有雪景啦。跟住又有即係一啲好誇張嘅、好遼闊嘅一啲大自然嘅景啦，跟住又有夜景啦。總之就係嗰個景色上其實係都幾豐富，係啊，好靚啊！用咗幾耐時間去做咧？其實我哋少過一日，即係好多時間我哋都係揸緊車咯，因為都好多地方要去啦，即係啲景都個距離都好遠嘅。咁其實嗰一日咧，我哋冇諗過係會落雪嘅，即係因為前一日都係陽光普照啦，同埋嗰陣時係4月中，通常呢啲時間唔會落雪噶啦嘛。咁點算咧？你準備嗰啲衫又薄衣嘅喎，我見到。咁所以就好多人問我係咪 AI，其實唔係 AI，係真係落雪嘅咁樣咯。咁你見到嗰一刻係興奮先啦，定係擔心先嘅？即係擔心啦，即係當大家都有羽絨嘅時候，我就係着住一件好薄嘅冇袖嘅裙就去係咯。請問當時你內心係諗緊咩咧？我嘅內心獨白就係可唔可以快啲拍完走咯？係想拍完之內心獨白呢一個 MV 係。公司即係最開頭收到你呢一個嘅決定話即係想揾同學去拍嘅時候，佢哋有咩 feedback 咧？佢哋其實都支持嘅，因為起碼唔需要再去飛個人去啊，或者點樣？係啊，即係成個團隊其實都已經係 based in New York 咯，咁所以就俾我嘅自由度好大咯，都好方便咯，同埋好方便。所以呢一首《想飛之內心獨白》其實嚴格嚟講就係 Chantelle 第一首即係自己統籌 MV 嘅作品嚟嘅喎，其實係都可以算係咯。我覺得溝通上面比較多啦，因為之前過往嗰啲 MV 可能都係公司同個團隊去溝通，今次就係我同個團隊去溝通，再同拍檔公司去溝通。你 enjoy 做呢個角色咧？唔係幾，我覺得都 OK 嘅，都 OK 嘅。或者你會唔會有陣時即係明明公司講呢樣，咁你同翻團隊講咧就扭少少字眼先，去翻我想去嘅方向先，有咁樣。都有少少嘅，因為都要就翻兩邊，咁所以
講嗰個字眼都唔可以咁直接嘅，有時係即係尤其是傾 budget 嗰啲咧，即係都要就翻兩邊嘅，就咁樣咯，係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 part of 學習嘅一個 process 嚟嘅。係，但其實嗰個即係點講咧？放手嗰樣嘢其實都幾誇張，即係例如你當好似一個家長咁計啦，佢不嬲咧就同開個小朋友一齊去露營嘅，而家個小朋友話俾你聽，我想我自己去啊。我想自己同啲 friend 去露營啊，咁佢會唔會俾啲 guideline 你就係嗱，你拍 MV OK，你自己處理都 OK，嗱你首先咧就俾啲嘢你參考，你跟住呢啲 format 去做啦，定係好啦，或者簡單啲有冇底線嘅，即係講到明啊呢啲咁樣咧就一定唔得㗎啦，咁或者我哋一定要某一樣嘢咁樣有冇咧？有冇呢啲嘅咧？其實就冇特別太多嘅，咁好大膽喎，其實都冇特別太多啊！佢哋要求一定要有 New York 嘅夜景咯，因為如果唔係，大家都睇唔出係喺嗰邊拍㗎啦。係啊，呢個就翻香港觀眾啦，係啊。呢個就係睇唔出，同埋有 New York 嘅 cheesecake 呢個就係唯一一個佢哋嘅要求咯。同埋因為嗰邊我哋其實有一個統籌嘅類似監製嘅人物，佢就係喺 New York 嗰度住嘅，亦都同公司之前有合作啦，咁所以都佢都有幫手嘅。今個嘅暑假7、8月就係呢一首歌啦，係之後會點樣咧？其實我而家已經錄咗2首，我都係 New York 錄嘅有2首歌，咁都未出，但係呢2首歌又係我好中意，好中意。一首比較正面啲啦，都係一首就係我中意嘅一個曲風啦，我都唔透露太多，但係就好想希望可以出埋啦，同埋嚟緊8月尾都會開自己個人演唱會咯，呢個係都好 look forward， 同埋都需要啲時間去籌備。係，可唔可以預告下呢個演唱會大概個概念係點啊？或者 Chantelle 係會唱乜嘢嘅歌咧？除咗自己歌之外咁樣。呢個演唱會其實就係同追夢都係有啲關係嘅。咁曲風方面咧，我都會唱好多即係有挑戰性嘅歌，即係有啲歌可能我唔敢唱啦，或者有啲人都係覺得哇呢首歌真係難唱到咧 live 係唱唔到㗎啦嗰啲咧，我都想挑戰下。係啊，因為如果容易嘅話就大家都做到啦，咁就未必需要喺一個演唱會去 live 咁樣俾大家咯。咁所以我覺得係我希望可以做到我嘅最好，期待嘅。哇，睇嚟你呢個暑假好唔得閒喎。係啊，好忙。好在大學係冇暑期功課嘅，佢可以專心籌備佢嘅演唱會同埋宣傳佢呢一首新歌。但係呢首新歌係咪算唔算演唱會主題曲嚟㗎？又未必喎，冇咁樣安排，未必係咁樣安排，但係嗰個主題都差唔多。係想飛之內心獨白嘅。咁啊，多謝 Chantelle 姚焯菲 ，Thank you。